Hello，我係阿 Kat。咁今日條片咧，主要就係會講下一個都幾多人問我嘅問題，就係點解會揀澳洲去移民，同埋咧都會講下究竟移民嚟澳洲有啲咩好同埋唔好嘅。其實點解揀澳洲移民呢個問題咧，我係諗咗好耐都唔知點答嘅，因為其實我係冇揀過嘅。我覺得喺呢個移民熱潮開始之前咧，好多人嚟澳洲咧都唔一定係為咗移民嘅。咁好似我身邊嘅朋友比較多係當時咧就嚟澳洲諗住讀書，跟住之後咧就發覺澳洲咦都幾好喎，先至去着手搞移民嘅啫。又或者有啲朋友咧好似我咁嘅，咁過嚟 working holiday 啦，咁跟住發覺喺度生活咗一段時間啦，又工作又玩咁樣，覺得澳洲都 OK 喎，先至去再着手搞移民嘅啫。當時點解揀澳洲嚟到 working holiday 咧？主要係因為佢比較容易申請啊，佢唔會好似加拿大咁樣，好似查你家宅咁樣啦。同埋佢每年咧係有幾千個配額俾香港護照嘅持有人去申請嘅，咁所以我就揀咗澳洲啦。之後就會根據我呢幾年喺澳洲生活嘅經驗咧，講下澳洲有咩好同埋唔好啦。首先講下個環境先啦，咁其實我覺得澳洲嘅環境咧就係比較天然啦，日日都可以親大自然嘅。呢度咧都有好多山啊、沙灘啊，可以俾你活動嘅。咁同埋咧，公園都幾多嘅。大家而家見到呢個公園咧，其實我冇專登去揾嘅。咁澳洲嘅公園咧，其實真係幾多。Weekend 嘅時候買個早餐過嚟食咧，都應該幾舒服嘅。同埋澳洲嗰個人口密度咧，其實係低過香港好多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有嘅空間咧就會多好多啦。除咗多啲公園呢啲休憩空間之外咧，咁其實呢度啲屋咧普遍嚟講都會大過香港嘅。空氣方面其實都係比較清新嘅，因為人少啲，車又少啲啦。呢幾年咧，我可能習慣咗澳洲啲空氣啊。我上兩次咧返香港，我出咗機場之後咧，我喉嚨同埋氣管咧就會有少少唔舒服啦。咁可能係香港啲空氣係比較污染嘅。但係澳洲咧，又可能係因為人比較少啦，咁所以咧生活上邊咧就冇咁方便嘅。以公共交通為例啦，咁其實呢度嘅覆蓋率咧就一定唔夠香港嚟嘅。呢度咧係好多地方咧都冇公共交通工具可以去嘅，唔似得香港咁樣四通八達嘅。就算有車去到嘅地方咧，你講緊火車大概10分鐘一班嘅話咧，都算係唔錯噶啦。好多時咧要15分鐘，又或者甚至耐啲咧先會有一班火車，咁班次咧係會比較疏嘅。巴士咧就直情唔使趕添噶啦，20分鐘一班車咧算係好正常嘅。而家呢個位置咧係 Southern Cross Station， 係 Melbourne 其中一個最大嘅火車站嚟嘅。呢個係火車到站時間表啊。Mernda 呢個火車線咧差唔多要19分鐘先有一班車嘅。Glen Waverley 呢條火車線咧都係大概10零20分鐘先有一班車嘅。一般嘅長途火車啊，同埋跨州火車咧，都會喺呢個火車站度停嘅。平時呢個火車站咧係好多人同埋好雜噶，不過而家 lock down 緊咧就冇乜人啦。咁所以喺澳洲咧，私家車真係一個代步嘅工具嚟嘅啫。其實有時啲二手車咧幾百蚊澳幣就買到噶啦。咁不過嗰一啲咧就會比較舊咯。之後仲有比起香港嚟講，澳洲咧係冇咁多 shopping centre 嘅，所以品牌又少啲啦，選擇亦都少啲嘅。順帶一提啦，其實澳洲最大嘅兩個百貨公司品牌咧就係 Myer 同埋 David Jones 嘅。如果將 Sydney 同埋 Melbourne 去比較嘅話咧，其實 Melbourne 已經算係好啲嘅啦，即係多啲選擇啊。Sydney 咧直情係每個 shopping centre 入邊嘅 brand 咧都係差唔多。我覺得啲商場咧好似係俾嗰幾十個 brand 咧去壟斷咗咁樣啦。其實 Sydney 點解會咁咧？可能係因為 Sydney 咧好多大型嘅商場咧都係 Westfield 呢一個品牌嘅。Westfield 嘅商場嚟講咧，正常都會有 Myer 同埋 David Jones 噶啦，最少咧都會有其中一間嘅。呢段商場片咧其實喺 lockdown 之前拍嘅，咁而家 Melbourne 咧仲仍然係 lockdown 緊嘅。咁唔似得香港啦，香港係好多古靈精怪嘅嘢，你一出街咧就想買嘢噶啦，就想使錢噶啦。但係其實你可能幾十蚊、幾百蚊咁樣去買嘢咧，你唔覺日積月累咧都應該使咗幾多錢。喺澳洲咧就唔同啦，你行嚟行去都係得嗰啲嘢嘅啫，悶到咧你見到都唔想買嘅。
咁所以咧喺澳洲生活嘅話咧，係比較容易儲到錢嘅。除咗商場比較少之外咧，店鋪嘅閂門時間咧都係會比較早嘅。除咗 shopping night 之外啦，咁其實 weekday 咧好多 retail 嘅鋪頭咧都會係閂大概6點到嘅啫。咁即係如果你係返 office 工嘅話咧，你收工嘅時候，啲商鋪咧都收工㗎啦。所以喺澳洲嚟講咧，其實網購係發展得幾蓬勃嘅。咁我之前咧就有2條片都講過係關於一啲網購嘅嘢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去睇下啦。之後就講下關於錢啦。澳洲嘅樓價 on average 咁就梗係低過香港啦。咁香港係出名高㗎嘛樓價，所以變咗就係個生活嘅可負擔性會好一啲咯。之後咧，我想喺度講一講個稅啊。咁其實好似唔係好多人專登去提呢一樣嘢。其實香港個稅率咧係超級低嘅，而澳洲嘅稅率咧係幾高嘅。咁以香港嘅薪俸稅為例啦，咁佢個稅階最低個級應該係交2%，最高個級咧係17%。咁而澳洲嘅薪俸稅稅率最低個級咧係19% 嘅。換言之，就係喺香港薪俸稅最高嗰級嘅稅率，仲低過喺澳洲最低嗰級嘅薪俸稅稅率咯。而喺澳洲最高嗰級嘅薪俸稅稅率咧係45%，即係你嗰度嗰橛嘅薪金咧係差唔多冇咗一半嘅。呢個咧就係澳洲稅務局嘅網址啦。咁我而家睇緊嘅咧就係個人所得稅嘅。呢一度咧就係2020年到21年度嗰個 tax rate， 年收入多過18,200咧就要開始交稅啦。咁呢度大家可以見到啦，最低嘅稅率係19%。咁之後多過37,000到90,000蚊咧就係32.5%，之後90,000蚊到18萬咧就已經去到37% 啦，要交。碌落嚟之後咧，仲有 working holiday 嘅稅率啦。咁其實下邊啲稅率咧好似係一樣嘅，但係咧佢就冇咗18,000蚊嗰個免稅額咯，即係你每賺1分錢咧都係要交稅俾澳洲政府嘅。咁所以呢個如果大家移民嚟澳洲嘅話咧，可能要有個心理準備啦。最後咧，其實喺澳洲大家比較少用名牌去攀比嘅，咁我覺得大家 casual 啲都幾好㗎。其實每個地方都有佢嘅好同埋唔好啦，咁所以如果想移民嚟澳洲嘅話咧，就最好諗清楚先啦。講咗咁耐，你哋又覺得澳洲有咩好同埋唔好嘅地方呢？留個 comment 話俾我知啊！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拜拜。